家咧就我哋去到一個對談嘅環節，跟住我哋有啲 Q&A 嘅時間嚇。咁對談嘅環節咧就請兩位嗱，即係大家都睇到啦嚇，即係我哋有一個比較理智嘅，但係好有感情、好有感受，但係同樣好有理智嘅嚇嘅神學角度。但係跟住一個咧就好有情緒澎湃、好有感受，但係又有啲智慧喺度嘅嚇。咁我想即係兩個，不如彼此之間咧，唔知你哋會唔會有啲嘢想回應或者有啲問題想講嘅嚇。咁但係我其實咧就可以大家可以問下啦嚇。但係我就其實都有啲聽完之後有啲咧有啲問題，我想即係當係熱身啦嚇。想問下兩位或者可以補充下嘅嚇。講古仔真係咁重要嘅咩？即係咁有力量嘅咩嚇？咁一開始我咪講過一個嗰個好出名嘅美國文學家Joan Didion講句説話：我哋人如果要生存咧，就要講古仔啊，要同自己講古仔。咁好似好有道理咁，但係點解咧嚇？講古仔真係咁有力量嘅咩？咁可唔可以兩位都講下？我試下從一個反面嘅角度去到論證呢句説話。我好似喺今日唔記得咗邊個報道定係 YouTube 嗰度見到，就係話而家好多嘅我哋叫短片啊。我哋而家即係唔係睇，而家唔興睇電影啊嘛，即係太長啦，2-3個鐘。我哋甚至而家唔興睇劇集嘅，我哋而家係聽嗰啲叫做微劇啊嘛。即係好短嘅，即係可能係3-2分鐘啊咁樣，甚至你見到喺度碌手機都係碌3幾秒咁樣。咁我自己嘅體會咧，就係當我哋去越嚟越去將自己擺喺一個純粹係一啲叫做即係感官觸覺，但係就冇咩故事性，冇咩叫做深入人生反省嘅嗰個即係框架裏邊，即係我哋冇去擺自己喺一啲比較即係宏觀啦、闊大啲啦，會反思人生啦，同個文化有對話啦。我哋唔擺自己喺嗰啲場景入邊，我哋就不斷去睇嗰啲咧3-2秒啦。而家呢排好興話咩用嗰啲咩 sit dance 咧，又即係將啲咩啲人啊，即係啲卡通片啊變成真人咁樣。我哋好多感官觸覺。即係好多即係好 stimulating 嘅即係畫面，但係就冇故事嘅。即係或者好似頭先阿列博士話齋咧，就係去跟好多主流，個主流講咩，個主流興咩，我咪跟咯咁樣。咁但係咧嗰個人咧，其實佢越嚟越係好被動。個被動唔係話嗱個 YouTube 係佢自己揀嘅，當然個 YouTube 咧或者嗰啲 social media 都會 feed 佢啦，你知啦嚇。你中意睇咩我就 feed 你。但係咧，其實佢係越嚟越就係即係好盲目咁樣跟住個洪流走，咁所以咧佢就唔會係去 tell stories 咯，佢係去俾人 feed 啲 stories，咁所以佢係可能生存緊嘅，但係未必係嗰種好有即係一種生命力嘅生存咯。係，我會即係咁樣。從敘事治療嘅角度去理解咧，故事係啲乜嘢咧？故事就唔係童話故事啦。頭先講係我哋嘅經歷啊，我哋一啲 lived experience。所以當我哋講我哋嘅故事嘅時候咧，其實係講緊我哋嘅人生嘅，即係你都會同隔離嗰個講今日發生過啲咩事，或者喺你過去嘅日子裏邊你經歷過啲乜嘢。而喺好似頭先講我哋講我哋嘅故事嘅過程咧，其實我哋係賦予緊意義喺嗰度，即係我哋唔係平鋪直敍，即係全部都係講緊今日發生咗啲乜嘢。其實我哋喺一個揀選嘅過程，喺呢個揀選嘅過程裏邊，點解你會咁揀選呢？有時可能你冇留意，但係其實已經係一個你去點樣去理解同埋你演繹人生嘅一個過程。而我哋都話咧，即係當我哋講故事嘅時候咧，唔單止講緊我哋嘅過去，其實係講緊而家。同時咧，我哋講故事嘅過程咧，其實一個好重要嘅塑造力咧，都係講緊塑造緊我哋嘅將來。即係你想象一個人，佢喺度講都係我一個好失敗嘅人，我係一個冇用嘅人，我細個媽媽又唔要我，我讀書又唔叻，我而家份工又渣。其實
已經塑造緊佢嘅未來，佢仲會點樣行緊一個人生咧？所以講故事係好重要，但係唔係一個即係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即係敘事嘅向度去體會。其實講故事就係一個理解同埋一個賦予意義嘅過程。而如果我哋能夠擴張呢一個嘅空間，講故事嘅空間，聽到更多另類嘅故事，我哋話 alternative stories 嘅時候，我哋就能夠睇到嗰個豐富喺邊度。所以我仍然相信故事特別係講緊我哋嘅生命經歷係好有 power， 好 powerful。好，咁我再問你，即係追問啲問題啦，即係引你哋傾下偈嘅啫嚇。即係頭先講話講故事最緊要可以有得講，要有人聽，係咁。但係咧就講古仔嘅時候咧，就會唔會咁咧？就點解你講極你個古仔都咁 sad， 咁你可唔可以光明啲啊？點解呢個古仔永遠都係咁苦毒嘅？好似你應該要講下啲，你總有啲好嘢，點解你唔可以講啲好嘅古仔啊？即係好少少嘅嘢咁。當然調翻轉亦都係嘅。有啲人講佢自己嘅故事嘅時候咧，永遠都係好正面嘅。咁你都唔正常嘅，你個人咁，你只係一個人係冇可能咩都咁正面噶嘛，係咪？你仲有啲凄涼嘅嘢，你可唔可以講下你啲凄涼嘅嘢啊？咁其實個古仔咧係咪淨係得個咧？可唔可以即係如果我哋見到佢成日都講啲好凄涼嘅狀況，係咪叫佢講啲光明面咧？我講先喎。我哋話嗰啲人嗰啲 MBTI 同九型人格咧，都係幾影響一個人點樣講古仔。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另外，我諗起咧頭先阿 Ted 你呢個即係問題咧，令我諗起就係話有一啲人佢點解會咁即係只係講某種古仔咧？你可以話佢 fixated， 即係我哋話即係好被某種嘅即係故事咧去到叫做綁住咗佢。咁我嘅體會係咁嘅，即係有少少似頭先阿小慧你所講嘅嗰種叫做生命係好豐富，但係呢種豐富咧就有時候都係好多 ups and downs 嘅，即係話譬如我本身係成日諗起人生係好 positive 嘅，好開心嘅，但係其實我嘅人生，就算我係一個幾有朝氣嘅人，其實我都真係會面對有一啲挫折。我會有苦難，我會有困境。譬如我都人生其中一次最大嘅困境係同太太連續2次小產，係一個好大好大嘅一個人生信仰嘅一個危機。咁而我去嘅體會就係、故事係要不斷 open-ended 咁樣講落去，而我係要好赤裸去到。係面對一件新嘅事情，無論佢係去進一步 reinforce 緊我舊嘅故事，定係挑戰緊我嗰個本來嘅故事，我都要去係好 honest 咁樣去面對嗰件新嘅 event 嘅。如果我唔去面對嗰一個 event，我就好似一個棉胎冚住嗰件事，唔俾佢好似出現喺我嘅即係生命裏邊咧。短時間我冚到嘅，但係慢慢咧佢就會係其實令到我好病態。所以咧就其實嗰種即係生命嘅故事咧，一方面我哋話譬如我作為一個信耶穌嘅人，有一啲嘢我堅持住，但係我堅持住呢一種生命嘅劇本，又唔代表咧我嘅好多嘅 ups and downs 咧，我就要將佢抹走咗佢。即係我哋喺罪嘅神學裏邊有一個 term 叫 polyphony 啊，即係話多音道、多聲道。我哋係可以有好多個故事劇本同時喺度演奏緊，而我就喺嗰一種嘅張力裏邊咧，去到繼續 struggle， 繼續去到寫落去，繼續去揾嗰種嘅 coherence。雖然係仲係好碎片化，但我又繼續去寫，繼續去揾嗰種嘅即係匯聚。
咁我覺得我係咁樣。我有兩個嘅反應，即時嘅反應，即係當我哋話你太負面啦，你咁悲觀嘅，你可唔可以講啲正面啲嘅故事啊？或者你咁正面嘅係咪真㗎嘅時候咧，其實可能我哋擺咗自己喺一個比較高嘅位置去 define 緊，去定義緊對方。你講嘅嘢太悲觀啦，或者你都唔肯承認你裏邊嘅艱難嘅咁我就問我哋係咪要企喺一個咁樣嘅位置咧？我哋真係以為我哋已經了解咗對方，佢講好多所謂悲觀嘅故事，其實表達緊一種點樣嘅狀況同埋需要呢？咁呢個係我第一個回應，我哋小心啲，我哋真係唔好企咗喺一個高位嗰度去定義緊對方。第二呢，就係其實呢，所謂豐富唔係咁單薄呢，就係其實喺佢好多嘅悲觀艱難裏邊，我哋聽故事嘅人有冇嗰種嘅好奇心？去聽多啲，係咪咁呢？佢講緊啲乜嘢呢？有冇啲嘢係我哋聽唔到嘅呢？我想介紹一個 term 俾大家，就係叫 dialectics 咯。我唔知中文應該點樣去翻譯，係辯證呵。其實呢，喺好艱難嘅裏邊呢，我哋會見到佢哋好光明嘅一面嘅喎。喺軟弱裏邊呢，我哋都可以見到佢哋嘅剛強。咁所以當一個人佢經常去講佢嘅困難，第一我哋要問佢其實最想表達緊係啲乜嘢？同時間我哋有冇嗰種嘅好奇去聽到喺所謂負面同埋艱難裏邊，仍然見到佢一啲好剛強，同埋佢做緊一啲嘢去幫緊自己嘅嗰個部分。第二係即係喺第二係走咗啦，望一望你就走咗。講咗啦，好係好嗱。所以大家睇到咧，其實神學同埋治療都好多共通嘅地方嚇。咁我想再問最後一個問題。咁如果大家即係冇一對想講咧，我哋就作 open 俾大家 Q&A 啦，好嘛？最後尾一個問題就係基督徒啊，基督徒應該點樣講故事，或者基督徒有冇應該點樣講故事呢樣嘢嘅咧？啊？基督徒或者唔係基督徒都要好真實咁面對自己嘅故事。作為基督徒，我覺得最可以嘅，我唔知係咪叫最應該，最可以嘅就係袒露自己喺上帝面前，同神講：我真係唔得，我真係覺得好困難，但我好想喺你嗰度見到可能性。呢個係我喺好艱難嘅時候，我就會咁樣同我嘅天父爸爸咁樣去禱告同埋傾偈。我唔知我係咪答緊你嘅問題。我諗用翻頭先即係小慧你講嗰種我想 pick up 你頭先一個 term， 即係你叫 dialectic。你似乎講一種正反合，即係因為你講緊助人者要脆弱，即係我覺得呢個概念係幾吸引我。其實聖經佢都成日講話上帝嘅能力恩典喺我哋人嘅軟弱上邊顯得完全。我哋助人者通常都係用一種高高在上嘅姿態，即係我能夠為你，我能夠為上帝做啲乜，咁變咗嗰種故事慢慢就係我一個強者。但係我如果係一個脆弱嘅助人者，我冇因為自己脆弱而走咗去，但係我反而喺個脆弱嘅裏邊咧，同人走近。咁就好似即係聖經都成日講話喺吃奶同埋嗰啲嬰孩上邊咧，即係上帝嘅能力就好似可以出到嚟。原來我哋即係好多時候用翻呢個世界嘅法則，即係呢個世界好多主流嘅法則都唔係全部係錯嘅，咁都可以去幫到好多人。但係我諗好多時候最能夠啟發到人，或者一個基督徒你話能夠去到得到啟發，就係我哋雖然係唔得，但係我雖然我跟唔到呢個世界嘅法則，我喺呢個世界眼中我好多嘢我唔掂，我失敗，但係我仍然有盼望。咁呢一種嘅嗰種盼望嘅來由呢，我覺得係其實要翻去即係上帝嗰度。
即係我覺得呢一種敘事嘅嗰種嘅能力咧，係佢唔係 intrinsic to 敘事嘅。我哋係透過 narrate 即係上帝嘅工作，咁然後我哋咧就去到同聖靈咧有一種嘅即係連結。咁我哋如果冇呢一種即係來自聖經或者同聖經引導嘅嗰種嘅方向咧，我哋嗰種 narration 咧，嗰種敘事咧，就我會覺得有時冇乜方向嘅，即係我覺得冇方向。所以我係好 buy 敘事治療嘅。不過咧，我即係從一個即係聖經神學角度多啲咧，我就會發現咧係我要連結翻去嗰個即係成個神學啊教會個傳統嗰度。咁我諗你都唔會反對嘅。